我哋咧就分咗兩個尺寸，就呢個咧就細啲嘅，細啲嘅都係同一底高嘅，咁就唔同嘅尺寸，好多謝大家嘅分享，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就係臘味蘿蔔糕，呢個臘味蘿蔔糕咧係廣東點心一個特色，同埋大家都好喜愛嘅。而且咧每逢過節咧，大家都有整蘿蔔糕嘅習慣，而且大家飲茶咧亦好喜愛呢個蘿蔔糕嘅。咁我哋用蘿蔔糕咧，所有嘅用料都放晒喺度噶啦。我哋先將嗰個粘米漿打好，由佢靜置一段時間。咁我哋就備好啲材料，嗰個粘米粉，同大家介紹一個粉類。呢個就係粘米粉，我哋係煮用嘅蘿蔔糕粘米粉。我哋帶咗生粉，帶有藤麵，帶有鷹粟粉。因為佢每一種粉類咧，佢有佢嘅特性，所以咧我哋就糅合在一起咯，咁佢就帶出個蘿蔔糕咧，就係容易成形，同埋咧軟硬適中，有一種爽滑嘅感覺。每一種粉類咧都有佢嘅不同嘅特性嘅。生粉咧佢就喺蘿蔔糕之中起到個作用咧，就係有啲黏連韌性，同滑，因為生粉本身比較滑所以蘿蔔糕咧就唔容易話有種煎起上嚟唔容易有一種梅辣嘅感覺。咁咧粟粉咧亦係有滑嘅感覺。粟粉咧就係我哋打芡用嘅，咁使我哋蘿蔔糕咧食起上嚟咧更加軟滑。嗰個澄麵咧又有個爽嘅作用咯，因為澄麵主製係蝦餃皮，蝦餃皮大家都食過啦，佢爽得嚟，韌得嚟有個爽度。所以我哋搭咗不同嘅粉類咧，都有一定嘅作用嘅。呢個就係粘米粉啦，粘米粉。咁我哋咧將各種粉類咧，混合在一起先。因為呢啲粉咧，佢要清水，我哋就唔好落晒咯喎。呢度清水，咁一半咧我哋煮蘿蔔，就一半咧就我哋攪好啲米粉漿。我哋嘅清水咧，呢度有125克，咁我哋咧攞一半咧就我哋攪粉漿，就一半咧就我哋煮蘿蔔。陣間咧我哋蘿蔔糕咧係需要生熟漿嘅，生熟漿蒸出嚟啲糕咧佢就唔會聚底，同埋咧即係佢分佈比較均勻咯。先將啲好似開腸粉漿咁樣先將佢攪勻，等佢有一段時間靜置。咁咧，然後我哋就備料啦，可以備各種嘅材料。啲水咧，我哋就分批落。我哋而家喺乾粉落嗰陣時咧，落麻油咧，但係啲油咧佢就食到啲粉，佢就唔會話浮到上嚟嗰啲粉漿面㗎啦。凡係開粉咧，都係咧乾粉嗰陣時落油。
咁我哋嘅米漿粉咧，最好就俾佢靜置20分鐘左右咧，佢就我哋介紹一下我哋蘿蔔糕用嘅配料。呢啲我哋浸過2-3個鐘頭㗎啦。呢啲係蝦米、瑤柱絲、花菇。啲花菇浸透佢之後咧，就剪咗個頂佢，剪咗個頂之後咧，切成幼粒。呢度我哋有臘腸，臘腸咧同臘肉咧切成幼粒，偏幼粒。咁咧就攞啲暖水將佢燙一燙佢，乾咗之後咧就切成幼粒。我陣間咧就切俾大家睇下。我哋嘅原材料咧都喺呢度噶啦。我需要兩個配方嗰個蘿蔔糕嘅用料就喺晒呢度。粉液已經較好啦。咁咧，我同臘腸、臘肉蝦米咧都係揀啲比較常食嘅咯。咁出嚟嗰啲蘿蔔糕效果就更加理想啦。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用嗰啲臘味咧就係呢個牌子嘅。咁咧大家即係喜歡選咩牌子都得嘅，即係大家就最好揀啲較為質量好啲嘅咯。我哋嘅浸一浸佢咧，就洗咗之後，乾咗就切幼粒啦。冬菇就將佢剪咗定佢，嗰啲定唔好要，亦係切成幼粒。正話我哋介紹過大家挑選蘿蔔，咁我哋個蘿蔔咧就洗乾淨啦，洗乾淨咧就將佢刨咗皮佢。而家用呢隻花菇咧，就將佢切入去。有冬菇啦，佢啲蘿蔔糕咧就可以帶出有啲香味咯。因為冬菇咧佢溶解咗落去嗰啲糕度咧，佢有一種冬菇嗰種好特殊嗰種香氣咯。呢個臘肉咧，我哋攞暖水浸過噶啦，就唔好要啦嗰塊皮。咁一開魚大塊咧，就1開3咯，大塊1香3，將佢切成幼粒。臘腸咧，攞啲暖水同啲臘肉一齊燙過嘅，咁1開2。如果大條嗰啲臘腸咧，開3瓣，我呢啲咧就唔係好大，就開2瓣都得啦。我哋個蘿蔔糕咧就需要喺啲水度，但係呢個環節咧，好多人都冇做嘅，或者忽略咗嘅。因為蘿蔔本身佢帶有啲澀地嘅味嘅。我哋飛水嘅時間咧好短都得㗎啦。將啲蘿蔔飛一飛水佢。蘿蔔糕咧，嗰啲蘿蔔咧咁樣飛一飛水。時間好短㗎啦，一翻滾得㗎啦。咁佢啲蘿蔔咧就更加會清香，同埋嗰啲冇咗嗰種蘿蔔嗰種帶咗少少嗰種澀味咯。大家冇飛得耐，咪走失咗嗰啲
咁即出嚟嘅效果咧，佢就半透明嘅，半透明呢個時間好短，一翻滾得㗎啦。咁就沖一沖水佢，沖翻凍佢啦，將佢飛一飛，咁撈起佢，撈起佢咧就沖一沖凍水，咁就可以。呢個時間咧，我哋就將1250克嘅清水咧，一部分咧就我哋開咗漿。一部分咧就我哋煮蘿蔔，呢部分咧就我哋煮蘿蔔。如果蘿蔔水滾之後咧，將啲蘿蔔放上去，咁燒滾水嘅過程咧，我哋咧就將啲臘味炒香佢。如果大家咧，如果有牛油嘅咧，就攞啲牛油爆香啲臘味。我哋用呢隻牛油，將啲臘味爆香佢。瑤柱絲同蝦米，我哋煮好咗嗰啲蘿蔔咧，可以擠落去，擠一部分落去，就唔好全部擠落去到時咧攪埋一起。大家咧做糕類咧，都係基本上要用到生熟醬㗎啦，因為生薑咧佢好快會沉澱，好快會沉澱出嚟個效果咧就底下實上邊輕㗎啦，上邊好軟㗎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燙生熟醬，咁咧燙生熟醬咧就係要即係比較稍為少少講究咯，呢啲粉漿咧就係我哋剛才第一介紹嗰啲粉漿，我哋打啲咁多落去，將佢關細火，將佢關細火，將佢關細火。裝成佢糊狀，咁咧就不過你呢邊裝成糊狀啦已經，咁我哋將佢不過你呢邊。呢小部分漿咧，佢就再燙落啲生漿度，咁成咗半生熟漿。呢個時間咧，大家要注意㗎啦，大家咧就唔好話燙得佢太熟，燙得太熟咧，佢啲糕咧個面咧就唔得靚㗎啦。而家燙到咁樣半生熟，我哋啲漿咧就燙好啦，咁其餘嗰啲蘿蔔咧。蘿蔔絲咧，我哋分咗一細半落去，其餘嗰啲蘿蔔絲咧，將佢放埋落去，
啲漿咧，咁就比較滑溜咯，比較滑溜同埋佢唔會生舊，亦唔會沉澱，將佢攪勻佢，攪勻將呢啲臘味，將呢啲臘味咧就放埋落去，炒嗰啲臘味，炒嗰啲臘味就放埋落去。而家我哋漿咧燙到呢個程度咧，就係最理想噶啦。佢唔生，亦唔會好熟。咁咧佢就蒸出嚟嗰啲糕面咧比較滑，同埋嗰個糕嘅質量咧就比較好咯。咁樣，因為我哋啲味料已經全部放咗落啲粉漿啦。將佢攪勻佢，咁咧我哋上氣就可以蒸得噶啦。大家注意咧，就係主要燙漿咧，就一定唔好燙生，亦唔好燙熟。燙熟咗咧，佢個面頭咧，佢就唔得平滑嘅；燙生咗咧，佢個底咧就硬，個面就係軟噶啦。造型或者口感或者煎咧，都係一個問題咯。嗱，我哋嘅器皿咧就準備好咗啦。咁咧，大家最好咧就喺下邊墊一張紙，墊一張嗰啲焗爐嗰啲嗰啲紙咧，佢就容易起咯。旁邊掃啲咁多油，係啲油嚟嘅。旁邊掃啲油。咁咧有張紙咧，佢一燉咧就好易燉出嚟噶啦。我哋個糕漿咧就已經係出咗嚟啦。咁後邊咧就燒緊水。我哋分好佢。大家都如果能夠燙到呢個糕漿咧，嗰啲糕出嚟嘅效果就相當理想噶啦。因為而家咧佢又唔生唔熟，啱啱好。我哋將佢分成兩份。蘿蔔糕咧嘅關鍵就係主要燙漿同埋嗰個水分蘿蔔同水分個比例咧即係要好恰當，啱啱好咧，佢出嚟嘅效果咧就係好靚嘅，軟硬適中而且煎起上嚟造型咧亦係好理想。而家我哋嘅蘿蔔糕咧就係咁噶啦，中部火。即係中上火1個小時左右就完成㗎啦。大家陣間蒸好咗俾大家睇睇下，出嚟嘅效果咧，佢係好平嘅，好平嘅，又唔會起嚿，相當滑嘅。咁關鍵嗰度咧就係要先開粉先，開咗粉將佢勁就推起咗，蒸落咗啦。咁而家咧就開中上火，蒸佢個鐘頭左右我哋啱啱蒸咗1個鐘頭，蒸咗1個小時啦，咁就基本上 OK 㗎啦。我哋出嚟嘅效果就係咁樣。個蘿蔔糕咧就經過咗1個小時嘅蒸就完成咗啦。咁咧，我哋等佢凍透嗰之後咧，可以放落雪櫃，凍透之後放落雪櫃咧，佢能夠可以放5天時間左右。我哋做少少裝飾。呢啲係炒熟咗嘅芝麻。
但係放落雪櫃之前咧，一定要涼透喎。一定要涼透佢先能夠保存得好㗎。5天時間咧就冇問題。咁大家咧就最好攞啲入雪櫃咧，就最好攞啲凍透之後咧，攞啲保鮮紙啦。如果燙漿燙得好咧，佢蒸出嚟啲糕咧就好平滑嘅。本身係個光面同埋咧嗰個糕平滑度都好靚。多謝大家嘅分享啊！如果大家喜歡我個視頻嘅話咧，喺屋企咧按照呢個配方做就唔錯㗎啦，應該係。咁如果大家喜歡我個視頻嘅話咧，歡迎訂閱我個頻道，和俾個讚我。多謝大家嚇！各位朋友大家好，呢個就係我哋嘅蘿蔔糕咧，就經過咗喺雪櫃幾個鐘頭嘅時間咧，我哋可以切件，切件咧就再煎俾大家睇下。咁咧我哋脫模咧就非常容易嘅，因為我哋邊掃嗰油同埋咧鋪嗰張油紙。我哋將啲邊角咧就切出佢先。而家今日咧，我哋就煎俾大家睇下嗰個蘿蔔糕。大家用中部火就可以㗎啦。佢太猛火咧，佢就煎出嚟啲顏色冇咁好咯。大家好，今日咧個蘿蔔糕咧就完成咗啦，咁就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咯，比較容易煎，同埋咧個軟硬度都好適中咯。我哋咧就分咗2個尺寸，就呢個咧就細啲嘅，細啲嘅都係同一底高嘅，咁就唔同嘅尺寸，好多謝大家嘅分享。如果大家喜歡我個視頻咧，請訂閱我個頻道，或者俾個讚我，多謝大家。